呢個糖水咧真係我屋企好中意飲嘅，我女又中意，我老公都中意，大家都中意，所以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做。材料包括有皂角米啦、雪燕啦同埋桃膠，提前8至到12個鐘頭浸咗佢，浸完之後咧就倒入個燉盅嗰度。咁另外咧，我會用紅棗水嚟燉佢嘅，所以咧我要先煲咗紅棗水，隔咗渣先。咁啊，首先咧就係洗乾淨紅棗啦，擺落個壓力煲嗰度，水滾起計10分鐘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佢研碎佢，研碎咗之後咧，我哋將佢隔渣，咁咧就會成為咗一碗好香嘅紅棗水啦。咁呢個紅棗水咧，隔晒渣啦，我哋咧先至擺落去同嗰個桃膠一齊燉。咁嘅話咧，個桃膠燉出嚟嘅香味就會好香，亦都個味道咧係所有女士都會中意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1比1啦，即係話你有咁多個紅棗水，你就加翻咁多嘅清水，然之後咧擺埋落燉盅度就開火開始燉啦。加埋冰糖啦，同埋咧黑糖。加啲黑糖粉落去咧，佢顏色會再深色啲、靚啲咯。咁然後我哋開火先燉咗呢度先，燉完之後咧，我哋咧就係準備椰漿或者鮮奶都得。咁我今日咧就係用椰漿再加椰奶，咁咧攪勻佢啦。咁啊呢個已經燉好咗噶啦，燉好咗之後佢比較結噶嘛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加翻埋呢啲椰漿水、椰子水落去，咁呢一個甜品再燉翻滾佢咧就食得噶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個甜度咧可以自己校咯，如果中意甜啲嘅咪加多少少糖咯。咁我屋企係低糖族嚟嘅，推薦俾大家，大家試下。